你嗰個你做嗰啲靈活度啊！哇！你睇啲70歲女70歲嚟嘅，而家你隻腳咧靈活度。呢個教授話咧，你隻腳會翻20-30歲嘅靈活啊！真係啊！係啊，個腿腳啊！嗰啲腿腳啊，你睇呢啲鞋墊啊，一個小鞋墊，一個你睇嗰個老師啊，以前咧拍戲啊，即係周生咩嘢，而家翻去，佢以前見我咧係咁扎跳，因為老師成日都扎跳。行路仲係咁樣啊！係，仲係咁樣，早嗰排啫嘛，真係。而家可以點樣輕快啊！哎呀，而家我唔敢咁放縱住，大步嗰度咧，係嗰啲力未到，係自己知㗎。但係好翻好多啊！真但係就係已經輕巧咗啦，輕巧咗好多，輕巧咗好多，一小跳到就得㗎啦。笑到真係扎跳，得㗎。老師真係好。